話說呢次一爆場嘅時候咧，發生咗件勁烏龍嘅事咯，而主人公就係佢。請講，請講。因為咧其實呢度咧佢哋有鄉下話，咁我完全係聽唔明嘅。但係本身唔好講鄉下話，普通話我都唔係好好，勁搞笑。咁咧有一台客咧就等咗半個鐘頭出，跟住咧咁我就帶佢上去坐，因為有位啊，終於有位啦。佢好多人嘅，佢隔離企住個人，我以為識嘅，咁我一次過帶佢上去啦。跟住行到咁上去啦，嗰個男人就唔得發脾氣。佢係男女嘅，咁個女仔咧就坐低咗，即係個男咧就係咁發脾氣，就係咁屌鳩，即係用鄉下話屌我哋個店長啦，唔計嘅。係啦，咁我又好冷靜，因為我都唔知佢講咩，所以我就同佢講話：做啊，你不用那麼生氣啦，現在有位置啦。咁我就叫他做啦，跟住佢對住我都冇發過脾氣過。跟住咧佢對住我個店長就發脾氣啦。跟住我就同佢講話：哇，啊你不用發那麼大脾氣啊，現在有位做啦，可以吃了啦。可以吃。跟住咧佢就同我講：話咩唔係，不是。跟住我話乜嘢？我話什麼不是啊？現在有位置啦，你朋友也做了再吃啦，你現在都可以吃啦，不用等啦。佢就突然間佢就係咁發脾氣啦，講嗰啲鄉下話。好好笑，之後後尾我喺下邊咧無啦啦見到條即係個男人咧勁嬲咁衝咗過嚟就話就同我講唔識啦咁樣，之後惡咗啦，我就衝上去問，之後腳咧就捉住我，之後咧又捉住佢，佢話喂你一個人帶佢哋上嚟㗎？佢成件事咧就係即係佢阿大寶帶嗰台人咧有一半咧係之前預約咗但係遲到嘅，即係我哋當佢係新客啦。咁然後佢就博大霧黐埋嗰台等咗好耐嘅客上嚟，我哋嘅即係阿大寶嘅意思就以為咧佢哋一齊嘅。大佬黐咁埋，佢睇到以為兩公婆嚟嘅。然後我哋就本身咧上面嗰張台咧就係諗住俾等咗好耐嗰個台客嘅，然後嗰人係博大霧坐落去咯。係啦，之後個男人又冇同佢講。佢臨走前咧，佢話我不去啦，真係我不去啦。跟住我就話啊，你朋友都坐在這裡咯，你不去嗎？跟住咧最奇怪就係咁個男人落撚咗佢啦，跟住我就望撚住佢啲朋友，咁我一直以為係朋友，我就喺度心諗，那為什麼他還坐在這裡啊？我哋點解仲坐喺度嘅？佢唔係一齊嘅。跟住後尾先知啊，撲街原來唔撚係同一堆人嚟。即係我個店長勁無奈啦，即係我哋身為老細，佢又唔好意思屌鳩我哋啦，心諗點解呢啲咁低級嘅錯誤啦？之後佢仲要無啦啦俾人哋輸出咗成15分鐘，佢勁無奈咯。我幫佢舒緩咗好多，俾鬧佢我就話你做乜？我話你做乜話人啊？我話你做乜發脾氣啊？我話你做乜咁嬲啊？有得食啦，你啦，真係有得食啦！屌佢坐撚低咗啦，我心諗。跟住我好撚奇怪啊！屌你屋企人坐低你唔食咁樣搞笑嘅咩？我覺得呢題我覺得笑爆你成間公司人，我媽都笑死啊真係。